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去呢個英國旅遊啊，目的地係英國嘅中部，叫一個 Leeds 嘅地方。有咩咁特別呢？就係喺 Leeds City 嘅 Museum 裏邊有一個 Miffy 嘅乜嘢慶祝70歲生日嘅博物館展覽啊！而呢個慶祝生日嘅展覽呢，就由今年嘅2月7號至到9月7號嘅。費用全面啊，就咁行入去就得噶啦。會場響呢個3樓上邊，一行入去就見到 Miffy 話俾你聽佢70歲生日啦。場地分開咗3部分，你會見到有個 map 俾你睇到有啲乜嘢地方行嘅。其實你見到個地方就唔大嘅，但係就好簡單咁講咗俾你聽 Miffy 嘅創作過程。第一區主要係介紹 Miffy 嘅插畫師係荷蘭人叫 Dick Bernard， 講返佢創作 Miffy 嘅時候嘅心路歷程。當中你會睇到呢，由兔仔耳嘅改變啊，係啦，由最初去到而家最近期嘅改變都幾得意。另外呢，都有展出Dick 嘅其他畫作嘅。仲有係介紹 Miffy 嘅精品咯，係咪睇見都好想買呢？但係大家唔使擔心，有我響度，一陣一定會介紹邊度有得買 Miffy 嘅精品俾大家睇。喺另外嘅一邊呢，就有 video 展示咗阿 Dick Bernard 點樣去畫或者係創作 Miffy 嘅過程啊。原來呢，嗰個Miffy 嘅交叉呢，係包括咗 Miffy 嘅鼻同埋嘴嘅喎。你哋又知唔知呢樣嘢呢？嚟到呢一度第2區叫做 Miffy in Town， 就介紹咗 Miffy 同埋佢嘅朋友。仲有一個露營嘅故事，係咪好得意呢？咁呢，響呢一邊呢，見到啲小朋友喺晒嗰個熒幕啊，叫帳幕嗰度呢，你可以打卡啦，同埋佢哋喺入邊呢，啲父母就同佢哋講下故事啊，咁樣啦，幾得意。去到呢一邊呢，就係第3個區域啊，叫做 Miffy Goes to Stay。佢哋放咗 Dick Bernard 畫嘅 Miffy 手稿，咁你見到呢，佢係運用咗一啲好簡單嘅顏色啦，好鮮明嘅顏色咁去創作 Miffy 嘅繪本。除咗有指定嘅顏色之外呢，佢哋都每一本繪本呢，一定係16頁講一個故事嘅。同埋每一本書呢，都係同一個大細嘅，就係15cm乘15cm 啦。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容易俾小朋友揸住嚟睇呀。有所不知啊，大家原來呢 Dick Bernard 呢係唔能夠運用透視法去立體咁樣畫，但係佢好巧妙去運用呢個拼貼法去解決嗰個畫畫嘅景深嘅問題，好犀利啊！嗬。呢個區域呢，就係叫做 Miffy at School 啦。咁呢，小朋友可以喺啲畫紙上邊呢，油下顏色啊，或者畫佢想畫嘅創意畫喺上邊。咁轉個彎呢，呢個區就叫做 Miffy and Friends 啦，就係展覽咗 Miffy 嘅動畫嘅。你見啲小朋友坐晒喺度睇，係咪好搞笑？原來 Miffy 第一個動畫喺電視嗰度播係1992年啊，總共有2套嘅。另外電影呢，就只係有1部嘅啫。哇！咁快就行完呢一個 Miffy 嘅細細地嘅一個展覽啦。其實係好啱一家大細嚟一齊行，尤其是好細個3、4、5歲嘅小朋友就會更加啱佢哋一齊去睇。睇完展覽啊，梗係落1樓做乜嘢？做咩好啊？梗係買嘢啦。其實我好想買呢一幅啊，白色呢一幅Miffy 咧，星星呢一張嘅畫，但係我屋企人話你已經冇位擺啊嘛，唉，睇下算啦。
仲有好多好多唔同嘅 Miffy 公仔啊！大家知唔知我喺屋企嗰啲 Miffy 公仔通常都係即係夾公仔返嚟嘅，得一兩個係買嘅啫。但係我見到咁多個，我又究竟買邊個好呢？其實啲衫都好靚，但係太大件啦，我就放棄咗冇買到。仲有呢一邊啱晒我哋呢啲女士啲首飾啊、耳環、頸鏈啊，同埋鎖匙扣。如果有興趣去即係嚟到呢度參觀去睇下買下都幾好。我就中意白色嘅 Miffy 多啲，所以見到呢一隻黃色嘅 Miffy，係啦，就唔使擺低幾兩啦，一定唔係我所選嘅範圍之內。不過以我所知，以我記得咧，呢一隻黃色嘅 Miffy 好似都成600幾蚊港紙差唔多。嚟到唔係唔買嘢係嘛？見到呢一個幾個櫃全部都係同一個 size 嘅 Miffy 公仔，令到我有選擇困難症啊！究竟買邊一隻呢？大家鍾意呢條片記得留言讚好同埋訂閱姑娘啊！拜拜。